人民路咧，之前咪帶大家睇過咧，啲水馬咧全部拆晒啦，但係仲未搬走咯。哇！好耐未試過堂食乳鴿要用手，係喎，佢啲皮靚嘅喎。蓮藕豬踭煲依家係13度，哇！佢啲蓮藕粉到，哇！好粉啊啲蓮藕，哇！ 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依家咧係晏晝差唔多4點啦。眾所周知啦，而家廣州咧已經開放咗堂食啦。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中山八路。咁而家4點鐘都未夠，你又嚟拍中山八，係咪會悶啲啊？唔好意思，今日唔係嚟拍中山八嘅。既然開放咗堂食，我梗係要同佢老婆去食啲好嘢啦。今日係星期五，今朝喺直播嘅時候咧，有觀眾已經得知啦。我今日會同佢老婆去回民飯店食晚飯，食翻個靚羊雜湯，加之咧呢嘅天氣凍咗好多喎。咁有個問題係咁嘅，因為啱啱開放堂食咧，有好多鋪頭仲未開門啊，亦都有好多鋪頭咧，因為啱啱開門咧，所以咧人滿為患。因為我而家咧就先過去回民飯店嗰度睇一睇，睇下喂佢有冇開門啊，開翻門咁啊，今晚先有好嘢食噶嘛嚇。出發啦，去到再講。茅門都講啦，係嘛？喂，呢度有病例啦，嗱個開晒門啦。對面咧驗核酸就關咗啦。咁之前喺呢度睇過咧，有一段時間係好多水馬嘅，咁依家咧都唔見晒啦。呢個富力童裝批發市場全部開翻晒門啊！對面咧就周滿啦，上次都到大家入過去啦，當時已經入得㗎啦。而家咧啲水馬拆晒咯，不過咧就未搬走住，咪有待時間啦嚇。咁再嚟一個事情就係喺我哋準備去食晚飯嘅之前咧，我應該會同我老婆去龍津路市場買少少嘢嘅，買啲包啊，今朝早已經食晒啦啲包，咁仲有其他水果啊，剩啊嗰啲買到就買啦嚇，睇情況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仲氹到個女出嚟，不過唔知道佢肯唔肯出嚟啊？因為今日都有啲凍，同埋嘅小朋友啊，即係除咗越秀區以外，據我所知好多區咧都已經恢復翻要上課啦。不過極有可能咧，個女到下星期一都應該要上課啦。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又嚟到回民飯店啦。嗱，啲牛肉丸正啊！不過我啱先問過嗰兩個外賣部嗰兩個靚姐啦，佢話咧過多2日先，仲未開始有堂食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嗱，至於係咁依講一講啦嚇。人民路咧之前咪帶大家睇過咧，啲水馬咧全部拆晒啦，但係仲未搬走咯。咁至於路面咧就哇熱鬧到不得之了啊，係嘛？我哋嚟到廣州市婦女兒童醫療中心門口通常係咪會經婦幼咧？我哋聽下個咪講乜嘢？請提供24小時核酸陰性結果就診。請有封控區、管控區有犯行查的病人請主動告知。好啦，咁我諗咧，如果有識少少普通話觀眾應該都聽得到啦。只要你有24小時陰性報告咁就得啦。第二，如果你喺封控區裏邊嘅，你有放行條，你先至可以入去就診，就係咁啦。咁知道而家最新嘅政策係咁啦，不過我諗都唔需要去呢個醫院嘅。哇！終於可以好自由咁喺人民路上邊踩單車啦！幾過癮係咪？之前喺呢度冚唪唥封晒，全部都係水馬，依家咧就全部都又唔算全部嘅，全部都係人咯。單車係擺低咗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行咗入嚟龍津東路啊。咁我過去土興巷嗰度接翻個老婆先啦。
我睇下路面嘅情況係點。確實啊，見到好多鋪頭咧都已經開翻係有堂食㗎啦。咁嗱，好似呢啲唔係做食嘅鋪頭就應該之前都會有開㗎啦。茶葉清貨，茶葉永遠都做清貨，但係當然啦，有啲咧都可能佢未應變得嚟話，或者師傅已經翻咗屋企啊，又或者個老細封控中啊，咁啊未開門亦屬正常嘅。但係感覺上咧就3-7啦嚇，7成開就3成關。咁啊嚟到熱鬧非凡嘅龍津路啦，往前行就係啦。今次咧我喺回民飯店門口啊，咁啊問嗰兩個外賣姐姐啦嚇，外賣靚女啦。咁咧就有另外一位街坊阿姨啊，同佢吹水買嘢嗰陣吹水嘅，佢都話：冇所謂啦，係你㗎啦，唔通唔食飯咩？係咪都要出嚟買餸嘅？呢種精神幾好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咧，實會中一次，係，只不過最好唔好影響到啲老人家係，同埋都係嗰句咧，冇事嗰陣就自己注意啲咯，同埋封住嗰陣就話：哎呀冇事㗎，好低病症嘅啫。好啦，而家解封啦，又話驚中啊，咁樣係一個唔好嘅做法嚟嘅。嗱，樂觀啲，戴好口罩，哥要出嚟食嘢咧，哥係要出嚟食嘢嘅。嗱，五站記就開翻啦，客人咧就唔多嚇，不過呢個鐘數都係好正常嘅。加之大佬你啱啱疫情過咗啫喎嚇，5蚊雞鹹煎餅啦，再行前少少便利店又正常啦嚇，便利店不嬲正常，餃子館啦、麻辣燙啦、麻煙仔啦，對面東村飯局啦，哇！呢排啲燒臘檔正啊，反而呢個咧就關到冚一冚喎，大家睇下，唔似係話我過多2個鐘頭就開啦，唔似喎，真係香群飯店啊，唔理啊，照關門啊，喺個搞錯，門口喺呢邊嚇，香群飯店下邊有細細兩字寫住冰室，據說呢度係總店嚟嘅喎嚇，唔知係咪咧？咁既然呢度冇得堂食，就我哋翻去龍津路食啦。龍津路都大把好嘢食嘅嚇，有幾檔咧。因為我哋想咁嘅，我哋咧就因為天氣凍啊，想食下啲羊肉。我老婆好中意食羊肉嘅，我睇下翻到龍津路有冇咩好選擇啦。係，我自己係龍津西而唔係呢度龍津東。龍津路就梗係多好嘢食啦。翻去龍津西睇下有咩好嘢食。嗱，嚟到呢個鐘數咧，4點半都未夠。仲有對面大嫂鑊仔咧，不過咧呢啲要飲啤酒先好嘅。如果咧到夜晚黑我諗西華路應該會好旺啊。點解啫？睇波啊嘛。不過凍咗啲呢排凍咗啲啤酒可能就冇咁好賣啦。好，咁我繼續行啦。啱先經過好多鋪頭，聽見啲老細喺度吹水啊。佢話有啲咧已經準備確認咗幾時可以，譬如啱先我哋行過咧。之前雲騰砂鍋粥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？咁佢同隔離嗰個賣煲仔飯嗰個又好出名啊！嗰個老細吹水喎。咁喂，係咪點解開？係啊，嗰個老闆娘就係要搞衞生先得噶嘛。原來佢哋兩個都兩間鋪頭關係咁好啊！龍津路美食真係多，間間都想入去。唔係約咗個老婆嘅話咧，我諗咧而家已經食到飽㗎啦。有啲小朋友咧已經要返學㗎啦嘛。好似荔灣區已經要㗎啦。未到放學時間嘅，至於我女咧就仲喺屋企喺度上緊網課，前邊呢度就係繼續行，就係龍津中路啦。咁我哋就終於接到個老婆啦！依家咧就去買餸。
咁市場應該就6碼就入得㗎啦嚇。我啱先行過見到啦，連醫院都係24小時嘅啫。醫院要24小時，係冇錯。又或者咧要嗰種即係如果喺封控區域出嚟咧，有街道嗰張紙咁就得㗎啦。好複雜㗎依家啊！等陣就大家同個老婆慢慢講啊。我哋喺度入去市場睇下買啲咩啦。蔬菜應該唔買啦，入鴻福好多人嘅，好誇張嘅，而且亦都唔方便。你屋企仲有過啦。嗱，我哋嚟到呢個鐘數咧，差唔多5點啦。龍津路市場係冇以前咁墟冚嘅，以前就真墟冚啲。不過咧就都有得買啦。阿叔繼續賣香蕉。哦，今日變咗老闆娘啦。啲街坊市民趁住啲鋪頭又開翻喎，咁啊出行力買，梗係啦！聽日星期6啦嘛，買定啲靚餸翻去俾個孫仔食，食完啦，星期1咪開心心翻學咯，係嘛？瘦肉22蚊斤。帶大家睇過龍津東路嘅，嗱呢邊啊嘉華啊開翻啊，咁啊前邊燒味檔仲未有特價，晏少少啦，呢個鐘數冇咁快嘅。小朋友咧就陪媽媽出嚟買餸，咁呢邊咧就真係因為條路窄啊，所以感覺上就墟冚啲啦。不過如果應該朝頭早嚟到咧，應該更交關嘅。呢度賣緊咩嘅？呢個口咧就真係冇朝頭早咁多人啦。我哋咧就去前邊買包，哇！前邊買包超級多人喎，反而去到再講啊嚇。我哋又嚟早樓啦嚇，又嚟啦嚇。睇下老細喺度玩緊啲種，10蚊4隻，呢隻係中種啦，唔算大種，10蚊3隻都有。乜10蚊5蚊隻啊，再大隻啲啦。通常我哋嚟早樓咧都係買包嘅，發現有呢種麵喎，買少少係嘛？叫車仔麵啊！呢個呢個係2個半銀紙一斤鹼水麵。買隔離啊馬拉糕啊5蚊件，係咪要買馬拉糕咧？佢已經攞咗一個啦。同埋咧呢個咧就成日食下黑芝麻包，好食歸好食，唔好成日食啊。係啊，試下呢個。唔係試咗成日買會咩？係呢款，唔係喺西朗買嘅，係喺度買嘅，一樣嘅，係欣悅啊嘛。咁快就買晒咁大袋啦，一個星期早餐都夠食啦嚇。呢度差唔多啦。因為咧除咗呢啲啊，我哋仲會整啲麥片啊、牛奶麥片嗰啲咁嘅。嗱呢間咧就開翻啦嚇，之前封鬼住陰公真係。嗱，跟住行咗幾步咧，我哋又發現呢個啦，10蚊4隻粽仔，哎呀，咁啊呢隻係細嘅，裏邊有鹹肉糯米啊，係嘛？俾錢。好，咁啊我哋又買咗好多嘢啦，已經差唔多買齊啦，可能會再買啲水果咁啊喺度穿過去啦，咩豬骨啊、剩啊嗰啲買齊啦。咁啊呢邊啊賣緊西洋菜喎，不過睇唔到價錢，睇到再同大家慢慢講。我哋係穿過呢幾檔賣魚嘅，一行出去咧見到賣掛歷㗎啦已經。我仲好記得嘅，上次去邊度咧？去嗰個市場，海珠區嗰個市場咧，見到阿叔喺度講啊，再過多20零日就過年啦！哇，呢邊就熱鬧咯。我哋行去前邊嗰度睇下啲水果得唔得？我老婆想買蕉，咁啊都係嗰句，睇下質量再講。就係呢度啦，賣水果，哇！鴕鳥肉都有得賣喎呢度嚇，呢度生菜啊2蚊細棵嘅。呢邊啊賣水果變晒賣羊肉啦已經。原先我哋係諗住嚟呢度買水果嘅，全部變係啊，就係呢個位置變晒賣羊肉咯。哇，超級多人啊！入去咧，你只要需要掃碼就得㗎啦。啲街坊市民咧就湧住入去鴻福買餸，啲水果鋪咧就轉晒嚟呢度啦。呢啲咧就係砂糖桔啦嚇，開始有㗎咯喎原來。
咁呢邊咧就賣提子、青棗、龍眼都仲有喎。龍眼就應該係海南島嗰啲貨嚟㗎啦。咁啊冬天啊開始係食啲水果啊，咩砂糖桔啊、橙啊、梨啊各種㗎啦。嗱我哋啊會買啲橙啦嚇。阿姨試過話甜啊甜㗎啦嚇。哦係呢個係10蚊4斤，5蚊2斤，啊10蚊5斤添啦，抵買。就唔揀嘅，就老細執嘅嚇，但係就冇爛嘅。哇！又買完橙啦，我哋買餸咧啊，龍津路市場買餸咧，我哋係好快嘅啊，知道自己要買嘢咩包啊、剩啊嗰啲買齊啦。咁啊，家姐冇揸車嚟咧，就真係唔好拎咁多，呢度10蚊5斤啊，你拎啦，餸我哋就買完啦，咁咧就喺度諗緊食咩時候咧，其實好簡單，龍津路數出起碼隨便5間，一於就前邊津津啊，津津仲可以坐外邊㗎喎。嗱，龍津路美食多啊，津津就係其中一間我仲未食過添。坐外邊定裏邊好啊？外邊啊凍啲，裏邊啊暖啲啊。裏邊啦裏邊啦，其實我坐外邊風味更佳嘅。好，hello， 我哋又揾到位置啦！哇，幾耐未試過喺廣州市區食飯啊！我哋今日咧決定叫多啲嘢食，會叫牛雜煲啊，會仲有叫咩話？讀下餐牌再講啦。好，又嚟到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，津津菜館啊！諗唔到第一次嚟食佢，竟然係喺呢個環境之下。首先呢，我哋肯定要食煲嘅，因為而家天氣凍啊。咁啊，羊肉煲呢，就袋住先嚇，未必使喺呢度食。但係我知道咧，佢哋啲雞都得㗎，68蚊半隻。豉油雞啦、德心雞啦，全部都係68嘅。豉油雞仲要係50添㗎嚇。咁啊，再嚟有得煲啦，梗係有雞煲啦，呢啲袋住先嚇，呢啲。咁啊有得雞煲咧，你又可以整個火鍋底喎，哇！天氣凍正啊，萬萬都諗唔到咧，仲有咖喱雞煲，啱晒啦。又或者清熱去濕冬瓜煲都係有嘅。咁啊，鑑於我哋得2個人，就唔考慮呢啲啦。咁啊，後邊咧就係一啲家常菜，就係進入我哋嘅選擇裏邊啦。釀豆腐啦，35蚊一籃。經過綜合考慮咧，我哋近期成日想話去食牛雜都食唔到，我哋決定叫個牛雜煲。哇！終於揾到啦，嗱就係呢個肥仔牛雜煲，68蚊一煲。我哋決定叫一煲啊！呢啲又係食唔晒打包最好啊，因為呢個女啊今日天氣太凍，我哋冇叫佢出嚟。其實咧，我哋今日係叫3個人嘅份食嘅。咁再嚟蓮藕豬踭煲，今日特價38係嘛？可以考慮袋住先嚇。再嚟就係呢個啦。中山石岐冰皮乳鴿28蚊隻，唔貴喎，可以試試佢喎。原先咧我都諗住整個雞或者叉燒呢食啊，搞到咧乳鴿啦，不如就仲有呢個貴啲㗎，老老實實啦，炸大腸都好好啊。不過咧有乳鴿就唔炸大腸啦，係咪？咁至於主食咧，我哋就唔要炒牛河啦。嗰啲我哋試下整個伊麵係嘛？好啊，整下伊麵啦，就係呢個啦。佢有分牛河同埋唔係牛河啊，牛河30蚊嘅，乾濕有得揀嘅。咁我哋咧就變成呢個包汁伊麵。據說佢哋嘅豉油皇炒麵都唔錯嘅，包汁伊麵定豉油皇炒麵啊？包汁伊麵咧凍凍地，因為豉油皇炒麵咧熱天食過癮啲嚇。諗唔到上邊仲有韭黃煎麵都係唔錯嘅。咁當然仲有好多呢啲乳鴿飯剩嗰啲，我就唔同大家慢慢讀啦。嗱，呢個鐘數咧啱啱過咗5點半，不過我哋係落好單啊。咁餐廳咧客人又唔算話好少，又唔算好多，好老實講啦真係第一餐啊！可能好多人同我哋一樣咧，解封之後第一餐。呢個係一個好需要值得紀念嘅日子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叫咗足足4道菜。3個人要打包翻去俾個女食嘅4道菜啊！我哋叫3道嘅，係啊！慶祝叫多咗。慶祝解封，我哋叫多味餸。
嗱話咁快咧，第一時間送上嚟咧就係隻乳鴿啦，咁都係好正常嘅。咁佢哋仲有個手套巾嘅喎，因為我咧已經清潔過隻手嘅，就不必啦嚇。咁啊，我食一嚿，老婆食一嚿，剩低就俾個女啦。哇！好耐未試過堂食乳鴿要用手，係喎，佢啲皮靚嘅喎，唔似話我喺廣州食到嗰啲啊，呢個真係似我喺中山食到嗰種啦。哇，脆卜卜，睇下嗰啲煙，哇，超級熱嘅乳鴿啊！個皮咧係真係好脆好脆嘅，就真係好似佢個名咁啊，玻璃皮啊！裏邊唔算話勁多汁，咬落爆汁嗰種，但係隻鴿一啲都唔老。至於點解搣唔開咧，係因為太熱嘅啫，係咩？哦，好似係啊，有個靚姐咧喺門口打包，佢話要打包雞，係咩？哦，呢個就係慶祝我哋放監啊！真係講難聽啲，冇咁難聽嚇。喂，多喎，幾多？下邊有一蘿蔔嘅。喂，呢個真係牛雜嚟嘅喎，係喎，牛膀，好熱嘅，食埋個乳鴿先，係。哇！你睇下，嗱呢個位置啊，係咪？大家睇下，攞隻手都要啊，仲硬嗰啲皮啊，咬落去咧脆卜卜，咁啊裏邊咧就係汁嚟嘅，哇，正！你第度風都冇所謂。佢外邊咧係硬身嘅，咬落去咧有汁嘅。用手食咧就最好食啦，不過咧因為肉就真係唔係太多，食風味嘅啫。哇，無從下口啊！你喺呢邊啊，馬監好食嘅。好味好味，啲骨係腍嘅，啲牙好似我咁打咧都可以咬得開嘅。哇，脆卜卜嘅，搞到我想食埋佢，唔留俾個女，唔得嘅。蓮藕豬踭煲依家係13度啊！哇，佢啲蓮藕粉到，熱辣辣。哇，好粉啊啲蓮藕！哇，我隻乳鴿都仲喺度品嚐緊嘅時候，哇，正！啱解封咧，樣樣都好食嘅，係啊，而且咧又真好食嘅。乳鴿咧留翻俾個女啦，連呢個包汁意麵都上埋嚟啦。咁啊，等一等先啦，我試下個牛雜煲先啦。哇，睇上去好正喎！佢牛雜煲咧係配咗醬汁嘅，呢個就應該係辣醬，睇個樣唔係好辣，呢啲應該係好辣㗎嚇。你試下一個好特別。呢個咧就係腐乳咧，我估係嘛？唔係喎，應該係叫黃芥辣醬，唔係腐乳。上次我去同記雞粥打包咧，就係呢個醬啦。諗唔到咧，短時間之內咧可以食到2次啊！哇！呢個牛肚，再點閃呢個，咁樣食㗎喎！哇！腍到啊！大家要知道我啲牙有幾渣啊，唔使咬啦，等到口化咗。哇！腍到啊！試下個牛腸，睇下係咪又係咁腍咧？呢啲咧成棚牙剝曬都食得到啊！牛腸咧就比啱先嗰個硬啲啲咁啫，啲啲咁啫，但係都係幾乎我食過最腍咁滯啊！跟住仲有呢個喎，嗱呢個啊嚇，索飽汁嘅喎，呢個正啊！呢個咧就要點呢個啦，點啲辣醬，哇！如果有碗白飯就一流啦，好熱啊，好好味啊！哇，嗰個麵筋啊，你真係要試下。我啊試下個蘿蔔啦。嗱，佢至到咧咁嘅 size 嘅，佢又唔係好大嚿嘅嚇。蘿蔔咧就要點呢個辣醬，蘿蔔試試先，應該都唔會差啦吧？蘿蔔點好食咧？首先咧一夾就開，夠腍，但係又唔會腍到話散係嘛？有嗰啲湯汁嘅味，又唔會苦唔會澀，夠晒大煲啊！就算下邊全部蘿蔔都係咁話啦，都抵食啦。68蚊啊，好似係。嗱，再嚟就到呢個啦。中意嘅人咧就好中意嘅，唔中意嘅咧就麻麻。我就真係麻麻，老實講啊。叫咩啊？
呢個叫咩？牛膀係啊，中意食牛膀嘅人咧就好中意，因為佢有種好奇奇怪怪嗰啲粉粉地嗰種感覺嘅。哇！好腍，好腍啊！辣椒醬。佢唔算好粉啊，佢唔算係粉到嗰種咧咬落去好似啲質感唔喺度嗰種感覺，冇啊。咁啊，至於咧牛膀同牛肺咧，我就中意牛肺多啲嘅。你而家發張圖片俾你個女，啊，佢最中意食牛雜煲，食牛肺。哇唔得，要唔好食晒，留翻啲俾佢係嘛？真係好食。哇！再食落去咧，呢個係咩嚟？食晒啦。咁啊，我啊就住下整咗件蘿蔔。再講啦，最緊要就係呢個醬，即係話個煲牛雜煲煮得腍，煮得夠味，啲調味好，呢個固之然嘅。啊，嗰啲湯汁嗰啲味咧好好，但係咧呢個醬好，真係點睛之筆就喺晒呢個醬喺度啊！哇！呢個牛雜煲真係勁啊！我食咗好鬼多嘅，都仲有好鬼多啊！啊係嘅，下邊係有好多蘿蔔嘅，但係咧蘿蔔都好食啊！而且我 OK，就算減咗啲蘿蔔咧，都 OK 多啊！嗱，啲麵筋又好食，咦嗰啲蘿蔔又好食，呢啲又夠腍，真係正啊！好啦，唔好再食啦，接落嚟咧試下呢個。呢個煲正啊！老婆咧猛咁話嗰啲蓮藕粉，係啊，咁啊我所知道嘅咧就係南沙芋頭好似冇咁粉嘅，唔係芋頭啊，有冇啱講芋頭啊？蓮藕啊，太開心啦，因為個人番薯都冇咁粉啊！哇，真係整碗湯飲下先啊！嗱，大家睇下會有拉絲嘅。好似千絲萬藕，藕斷絲連，就係咁解啦。咩品種係嘛？唔識啊！嘅嗰啲絲係咪？哇！真係好粉啊！又係一道咧冇牙都食得到嘅菜。佢個湯底咧呢度夠晒濃嘅藕粉啊！證實下先，睇下係咪先？都未得喎嚇，仲未到家啊！啲筷子工，筷子係夾唔開，但係真粉啊，粉就真粉。好似呢啲咁咧，再加埋啲豬踭，呢度仲有豬踭，我特登揀咗件瘦嘅啫嚇。佢裏邊豬踭有肥，仲有魷魚、章魚。哦，呢啖湯咧就飲得過嗱。老實講，牛雜湯你唔好飲嘅嚇。呢個可以飲啊！呢個就可以飲啦。好似嗰啲大肚婆生完 BB 嗰啲唔係叫大肚婆，要飲章魚湯啊！再睇下章魚，我真係揾唔到話嗱，好似呢啲部位咧，佢煲到爛晒，你已經咧分唔到豬踭同埋蓮藕出嚟㗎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個係有少少豬踭嘅，唔多但有嚇，但係反而啲味最濃咧，就係嗰啲章魚啊！好鬼勁啊！你一粉到好似變咗糊咁啊！嗰啲湯底，尤其咧呢啲凍冰冰嘅天氣，好咁啊！幾味餸我試過啦，最後咧食埋呢個主食，你又俾我擺凍咗啦，真係冇辦法啦。底下嗰啲會好啲啊，仲要啊，係喎嚇嗱，仲有煙喎，未有事。哦，諗唔到咧都幾大份嘅喎，佢哋呢個伊麵嚇。成盤咁大喎，我諗4個人啦，差唔多啦，就真係今日呢度，4個嗱，係嘛？咁多嘢食喎，其實4個人真係得嘅喎，嗱呢個又係4樣嘢咯。嗱呢個睇上去都仲有咁多嘅，其實不過好多下邊已經係蘿蔔嚟嘅，但係蘿蔔都飽肚嘅。呢個亦是如此啊！呢個又係飽肚嘅，因為佢蓮藕咧都飽肚嘅。我先試過唔落辣醬嘅先。嗱，啱先我試咗一注啊嚇，我唔知係因為我擺耐咗嘅原因啦，以為佢原先就係咁嘅，都幾好喎。查話俾大家睇下都係咁話啦，我怕佢伊麵咧係水嗲嗲㗎，即係唔掛身啊，佢就冇嘅。嗰醬汁咧係掛喺個伊麵，因為伊麵咧佢唔係咁索嗰啲醬汁㗎。咁如果佢控制嗰啲汁咧唔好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水條條㗎啦，即係夾起身咧，好似食完之後半碗都仲係嗰啲湯汁咁嘅，會好鹹嘅。呢個就完全冇咁，當然亦都唔排除一個可能咧，就係我擺咗一段時間嘅。接落嚟啊，整少少辣醬落去，
而家咧咩都好翻啦，隻腳又話好翻啦，試少少不妨啊。好味，有堂食嘅日子係唔同嘅。Hello， 嗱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咧170蚊齊頭，大量打包，咁啊，梗係啦，要帶啲翻去俾個女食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有得堂食的日子真係好啊！約定各位觀眾，下集見。